Hello， 早晨，大家好。當712今日同你介紹一個老黃瓜煲湯，因為最近嘅天時咧好熱好熱哦。咁樣咧就煲啲湯靚湯俾屋企人飲下啦。咁呢個老黃瓜咧係咁大條嘅。咁今日嘅特別咧就買咗一條咁細條嘅白蘿蔔。原因咧白蘿蔔因為最近咧佢哋一時有頭痛哦，食拼樂多啊，同埋食傷風藥啊，食好多藥咧。呢個白蘿蔔可以去咗嗰啲藥嘅。嗰啲成日食嗰啲藥可以清咗佢嘅，咁樣就係其實係老黃瓜湯嚟嘅，呢個係搭單落嚟嘅啫。咁樣我哋嘅食材食料咧，排骨啦，老黃瓜煲排骨湯啦，咁樣跟住就雞腳啦，雞腳買開6隻啦。OK， 跟住我有少少呢個雞芹啦、雞肝啦，咁樣呢個就預算係今日食呢個花肉噶啦。咁樣加埋呢啲料，煲埋湯就50蚊噶啦，所以一煲湯已經50蚊咗啦。吊片吊片。我可以擠落湯呢度啦。薑咧我就拍細嚿啫。咁我呢個紅棗咧我就全部都剪咗嘅OK， 所以佢就出味咯，6粒擠落去。我而家呢度咧就開緊暖嘅水，呢度就準備水，我哋就攞嚟烚呢個排骨嘅。水熱咗，我哋就烚排骨。烚咗佢，然後我哋正飛開嗰啲水嗰啲腥水血水然後我哋正擠落呢個湯咯。咁我哋呢個肉都可以飛埋嚟啦，咁大條啊，跟住呢個都可以擠埋落去啦。OK， 咁呢度飛緊水咧，我哋就開始整呢度嘅嘢啦。批呢個咧大力頂住大力，呢度捉穩佢，唔可以俾佢滑哦。老黃瓜亦都係一樣，你用力減佢咧，佢就切到好靚咯。已經咁樣切，驚咪唔靚咯，一下過。不過最緊要你嘅手要捉得穩啦，捉唔穩咪咁樣嚟咯，度住咯，咁樣批咯，係咪？呢個湯咧，我大概係1個月咧都會煲一次嘅，一時就煲 ABC 湯啦，有時就煲西洋菜湯啦，一時就會煲下呢個蓮藕湯啦。所以細佬哥屋企大人識煮飯嘅細佬哥就幸福啦，屋企大人識煮飯嘅細佬哥咧就係隨便食噶啦。呢個咧就切角咯，轉下佢啦咁樣，切角就咁樣轉一轉。OK， 咁樣，呢啲咧就絲就攞咗去啦。你唔可以用手咧，用匙羹都得嘅。用匙羹咁樣一刮就冇咗噶啦。OK， 然後切嚿啦，呢度切3開3。咁呢個咧就可以食嘅，好涼啊，好好食噶。到時入咗味嘅時候，好好食。呢個就好咗啦。然後跟住我哋睇下呢度可以拎上嚟噶咯，雞芹先拎上嚟先。OK， 跟住就呢個。雞腳 ，OK， 呢個熄咗佢火，咁夾上嚟，煮一半好煲啲啦。好熱，洗一洗水去，好洗咗佢。呢個都係，呢個雞腳呢啲全部都係一樣。咁我哋就放落去啦，放落去呢個煲呢度煲啦，而家開始。哇，好多料喎！呢煲湯肯定甜咯。跟住呢個都可以擠埋落去嘅喎。呢個大概咧係半個鐘咧，我就會拎上嚟啦。半個鐘佢熟咗，我就會拎上嚟啦。全部呢個老黃瓜湯，哇，一煲滿啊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擠呢個係冰糖嚟嘅咁大煲擠2粒啦。OK 啦，而家我哋就煲咗應該有成個半鐘啦，篤落去咧已經係腍咗噶啦，個筷子篤腍咗啦，咁呢個就攞出嚟咯。呢個雞芹咧頭先我就攞出嚟咗咯，烚咗大概5分鐘我攞出嚟，腍咗啦再浸落去真係太腍唔好食咯。雞腳都一樣啦，雞腳都開始腍啦，好腍啦都係可以拎出嚟噶啦。咁呢啲所有嘢拎晒出嚟咧，我哋就校味啦，味精。你哋可以唔可以擠嘅但係我係中意食味精嘅人嚟嘅。咁大煲擠咁少應該冇問題啩？糖咧就唔使擠咗噶啦，因為頭先我就擠咗個冰糖2嚿同埋呢
呢個紅棗喎，同埋嗰個骨佢都係甜嘅。咁大煲應該擠咁少咯，有啲味啦，唔係好有味咯。哇！真係香喎，香噴噴啊！咁我哋試下味道啦嚇。我其實呢個係落清清地嘅啫，唔係重口味嘅，不過係好好飲好香，正。OK，咁啊完成咗啦呢個湯。